溫州嘅高鐵發生咗嚴重嘅車禍，帶嚟嘅震撼性係好大嘅。因為啱啱我哋國內先至開始有呢個嘅高鐵，咁呢我都試過坐過，即係由廣州去韶關嘅高鐵，似乎都唔錯。咁但係今次呢一個嘅車禍呢，帶嚟嘅好多嘅問題，我諗喺報紙裏面大家都會即係睇到啦。第一，我都好質疑點解咁快呢一啲嘅官員已經話係因為即係個雷打，咁呢就所以停咗電，而後邊嘅車呢就撞過嚟。喂，其實係完全冇正式有一啲嘅數據去統計或者去了解，咁快就已經可以落一個初步嘅判決呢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咁而我哋都諗到，咁都好牙煙啫，因為呢啲高鐵一路都係喺路面上邊，即係嚟帶去行走，咁連架車裏邊都冇呢一個嘅防雷嘅裝置，咁容易就引致到架車停嘅時候呢，咁就好危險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如果架車停咗，後邊嘅車難道佢唔知道咩？咁應該有一啲嘅中央系統控制住知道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嘅電影呢，就好舊嘅，就叫《騎劫地下鐵》。咁啊，舊年定前年呢，就曾經再翻拍呢一套嘅電影。咁呢，就我唔記得咗個譯名係乜嘢啦。咁我兩套都有睇到。地下鐵俾人騎劫咗嘅時候，中央系統就全部會知，然後即刻將啲車嚟到調動。我住大埔嘅，恆常都要坐火車。我就以尋日為例，星期日。我坐嗰架車就出去紅磡，大概係5點幾6點鐘啦，就要出席一個嘅喪禮。嗰架車咧都幾猛嘅，令我差唔多站都停好耐。咁但係咧，佢都會話，因為前邊嘅信號系統嘅關係，所以我哋要稍為延遲開出，請大家原諒。香港一個咁少嘅地方，我哋嘅火車如果前邊呢，佢哋遲開，咁跟住後邊架車呢就會收到呢個嘅信號，於是呢就會同樣嘅延遲開出，絕對唔會撞上嘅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唔好忘記，我哋國內嘅系統就話07年就已經自行研製咗一種呢叫自動閉塞系統。無論架車點樣都好啦，喺同一個嘅區間裏邊呢，就喺55秒之內可以將時速200公里嘅列車呢緊急剎停。咁今次竟然撞咗埋去嘅時候，呢個就好有問題啦。咁仲有一個最大嘅令我哋感覺到氣憤或者憤慨嘅就係咩呢？就係佢哋揾啲挖泥車挖咗好大嘅窿，然後將嗰啲跌咗落嚟嘅車呢就切碎，然後埋咗佢。喂，冇可能嘅，即係你一定要保持住嗰啲嘅即係車喺度，你要有研究點解佢會撞成點，或者佢後邊撞過嚟嘅時候，或者佢撞落嘅時候甩嘅時候，係邊啲地方會甩呢？冇理由唔去驗呢一啲嘅屍體啊嘛！有個人死咗，嗰條屍都要好好地保存，唔好移動住，拍照存留，然後就再慢慢解剖。你有冇睇 CSI？ 但係你竟然可以咁快就將佢切割，然後埋咗。咁究竟係咩居心呢？佢又話到，即係為咗要令到嗰啲嘅大型嘅即係吊車呢埋到去。我諗大家從新聞圖片都睇到，喺個天橋附近呢係好多空嘅位置，係冇任何嘅建築物嚟到係去阻礙住。所以呢一句嘅說話係絕對嘅唔能夠站穩陣腳嘅。咁樣做法嘅時候，真係絕對係有問題咯。今日我成日都覺得我哋中國呢，即係可時一有問題嘅時候，今次就好快，即刻將3個人呢拉咗落馬，咁樣呢就話即係佢哋要承擔責任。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又見到唔使幾耐，可能喺另外一部門裏邊又做翻高官嘅啦。咁所以唔係淨係表面平息民憤。今次我哋嘅高鐵仲話呢，唔單單呢即係輸入即係外國嘅技術，然後自己研製成功。咁跟住呢，
仲話我哋短短喺04年從日本引入呢個新幹線車卡，7年就建立咗自己嘅高鐵列車，甚至要輸出技術，已經向50幾個國家希望引進中國嘅高鐵。但係呢一次呢，就肯定產生問題。同樣我哋睇翻日本64年呢通車嘅新幹線呢，而家運行咗40年啦，都唔會有啲咩問題產生。我都幾經常去日本嘅，其實2個禮拜前呢，我先至喺日本即係嚟大概有5日嘅休息。我坐新幹線，我一落機嘅時候就由東京呢就去長野縣，咁我恆常都係坐新幹線。我10月嘅時候都會再有機會，甚至我哋由東京一路坐到落去九州5個幾鐘頭嘅車。但係我哋好有信心，甚至你如果睇翻呢，即係福島地震嘅時候呢，即係都冇新幹線嘅車呢出軌。咁所以你睇到即係究竟我哋國內裏邊呢有好多嘢產生問題。唔好忘記啦，高鐵嗰個嘅即係鐵路嘅總負責人已經落咗馬啦，嗰個嘅最高負責人就被查察到呢，即係佢有貪污嘅行動。咁亦都而家有好多就話嗰啲嘅即係路軌啦，或者嗰啲嘅天橋有沉降嘅跡象。所以經過呢一件事呢，其實係一個嘅反省，唔好淨係做一啲表面功夫，唔好淨係去阻止即係傳媒嚟，但係去搜查啲資料，而係真真正正要去揾出嗰個嘅根源喺邊度，唔係淨係天災，會唔會係人禍呢？呢個係我哋要去反省，然後先至可以阻止更多嘅悲劇產生。今次係一個悲劇，但係如果我哋冇真正去體會了解嘅時候，就更加大嘅問題。事實上我哋見到即係喺幾年裏邊呢，即係我哋國內都好犀利，即係多咗幾千里路嘅嘢。但係我哋有更加要反省。但係會唔會有陣時我哋就係追求速度？後尾我哋知道原來即係人哋賣俾我哋嘅技術最多就話300公里嘅啫，即係時速。但係我哋可以去到350公里嘅，就係為咗要製造呢一啲嘅即係數據，要打破呢啲紀錄。但係就冇呢個安全。唔好忘記當日嘅大躍進要超英趕美嘅時候，我哋要大煉鋼，結果令到好多人真係餓死。咁咧令到國內好多人受傷害。呢啲歷史嘅慘痛教訓呢，係我哋要反省嘅。所以同樣有陣時我都反省教會呢，我哋都期望每一間嘅教會，我哋每一個牧者呢，都希望教會有突破，有一個好大嘅進展，有更多人嚟。但係我哋都要好小心。如果我哋淨係追求一啲表面嘅數據上邊嘅進展係好嘅，但係冇真正實質裏邊嗰種嘅生命嘅成長呢，反而帶嚟嘅問題係更加大。最近喺我自己教會裏邊都講，我哋嘅教會唔係冇人數嘅增加，但係我反而好擔心就係冇咗質素嘅增加。你越多人，咪自然產生越多嘅問題咯。所以我哋唔單單要去傳福音，更加就要好好地做栽培嘅工作。呢一個呢就好重要。所以今日即係我哋唔好再去追求一啲表面嘅即係成績。我哋要按部就班。腓立比書保羅提醒我哋喺乜嘢地步嘅時候就按乜嘢地步行咯，就唔好呢太離大去即係超越咗自己能力範圍以外嘅嘢呢。呢個係重弊嘅。但係呢件事上邊有一樣嘢值得我哋去欣賞同埋感覺到快慰嘅係咩呢？就係我哋見到有好多溫州嘅市民，佢哋好主動嘅去捐血，佢哋願意嚟到去藉住自己嘅血可以救到一啲受傷嘅人。呢一個咁嘅自發性嘅行動呢，係過去所少見嘅。咁呢個係我哋國內裏邊市民嗰個嘅進步，我哋感覺到即係快慰。但係都求神幫助我哋，讓我哋呢藉住呢件事呢，吸取更多嘅教訓，唔係將呢啲事隱瞞。同樣類似嘅事都喺香港發生。
喺網上邊就謠傳，即係話傳咧有一個嘅即係人口普查員喺7月16號嘅時候俾人哋強姦，咁於是咧即係有人去問呢啲嘅即係人口普查嘅總負責人，佢話冇，咁而家終於揭到咧係。你可以話你冇講大話，唔係強姦，但係有人俾人非禮咯。但係俾人非禮嘅時候，你竟然隔咗咁多日，你先至去揭露出嚟嘅時候，喂，咁其實呢個問題嚟㗎。咁變咗啲人啊，唔知道冇嗰個醒覺，係咪？咁過去呢幾日裏邊有好多人其實真係喺危險當中，但係而家揭到出嚟啦，於是又要點啊？行孖邊啦，我哋有呢個嘅醒覺。所以有陣時有問題唔係淨係揞，淨係去掩蓋，其實產生唔到最正面嘅作用。反而積極嘅去面對嗰個問題嘅根源，然後去處理咧，反而會帶嚟一個較好嘅後果。所以記住，有問題嘅時候唔係去隱藏，而係去處理。好期望嗰啲傷者能夠好快嘅得到康復，但係更加希望我哋能夠揾出問題嘅所在，然後去面對啦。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。